隻手指落去，梳翻啲頭髮落嚟，夾住佢 OK 㗎啦。就拿到幾多得幾多。係嚟多次，好剪咯喎。擺把梳喺度啦，由上邊開始，你冇咁樣剪啊。當然你咁樣剪都唔順手嘅，記住呢隻手指合埋啊。好，呢度開始剪咗佢。跟住呢個位擺喺隻手指喺度，梳翻啲頭髮落翻去，夾住佢 OK 㗎啦。頭先我哋剪完之後，呢度有個滴水位嘅，咁我哋依家將呢條線連住佢，就係一個 V 字啦。咁你就可以剪得啦。使唔使梳多次？好。開啲頭髮啦，你會見到呢度有條線啦。擺翻隻手指喺呢度，記住。擺翻耳珠度。係啦，擺翻耳珠前面少少啦，掂住啦。梳翻啲頭髮落翻嚟，夾住佢，就可以剪咗佢啦。好，最後一次，梳多一次啦。好，擺，梳夾，就可以剪啦。剪啦喎，O 唔 OK 啊？好。好，剪完你會發覺有幾條長嘅。唔緊要，我哋可以手剪咗佢嘅，圈翻嚟耳仔上。記住，未講完，撳住，好驚喎！記住耳仔，係啦，咁驚喎，剪咗佢，唔驚嘅喎。我細個俾人剪過耳仔。我都俾人剪過啦。嗰個可能啱啱學嘅啫，咁咪會有剪咯。有一次喺耳珠度，有一次喺呢度，就出嚟呢度俾人食咗就得。擺翻隻手指喺度啦，見到我哋跟呢條髮線嘅，擺翻手指喺度啦，梳翻啲頭髮落嚟，夾住佢，剪咯喎，擺翻把梳喺度啦。好，我隻手冇咁長嘅，咁我咪梳多次咯。條擺啦，梳翻條擺啦。你剪完之後，呢個位都係有少少長嘅，就算真人都係，因為呢個位佢甩咗入嚟。就算真人嘅頭貼都係嘅，所以我哋都係用頭先個方法啦。sorry， 撳住耳仔啦，係咪？手剪咗佢啦。即係剪到佢髮線多啦。係啦，多嗰幾條剪咗佢啦。